7月18日，青年就業博覽會2026圓滿結束。活動匯聚8大元素，包括就業配對、霍蘭德測評、企業展位、職涯分享會、路演、生涯諮詢，以及今年首創嘅模擬面試與 CV 修改同埋前期素質提升課程。下面就跟住鏡頭重溫精彩現場。勞工事務局將持續聚焦喺青年嘅發展需要，我哋會深耕青年嘅就業服務，築造港澳兩地嘅交流橋梁。其實我係今年應屆畢業生啦，咁我就諗住返澳門求職，跟住之後就因為見到勞工局推咗呢一個博覽會，咁我都有報名參加。我今次嚟呢個就業博覽會啦，就係想睇一睇依家究竟有啲乜嘢企業嚟招收啦，同埋佢哋招人嘅崗位係乜嘢，同埋佢哋嘅要求係乜嘢。咁最主要都係過嚟開拓自己嘅眼界，因為我都差唔多要臨近畢業啦，就想提前了解下澳門呢邊嘅就業需求，同埋佢對個人能力嘅要求係乜嘢啦，方便我更好咁去提升自己嘅能力。之前其實我自己都仲係有啲迷茫，即係其實好多方向都自己想試嘅，但係因為我見即係面完試之後啦，咁出到嚟出邊都有其他嘅一啲機構啊，或者係政府嘅一啲單位嘅一啲宣傳講解啦，咁然之後最尾佢仲有一個係生涯規劃，了解下自己邊一啲嘅技能啊，或者係有邊啲特點係適合邊啲領域咁樣。咁因為我即將升大3啦，所以就話都想過嚟感受下就業博覽會嘅一個氛圍啦，同埋可能睇下佢個流程係點樣嘅。今日最大嘅收穫可能其實係同模擬面試官傾偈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定程度上都會理清咗我現時嘅一啲不足，或者係我現時嘅已有嘅一啲優勢。咁可能我就朝住我嘅不足去改善啦，朝住我嘅優勢繼續去精進咁樣嘅。我覺得其實有一個面試機會都比較有興趣，因為好少有機會可以直接同人力資源部去直接去溝通啦。咁我哋依家好多崗位都係線上投遞嘅，但係有一個線下機會，我覺得都非常之好。我哋公司係一間澳門嘅人工智能公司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公司主要上招嘅都係本地嘅技術人才啦。因為其實我哋知好多澳門有技術嘅人咧，佢哋可能第一選擇唔會留喺澳門咯。但係因為其實而家澳門都有去發展科技行業噶嘛，咁所以其實作為本地嘅公司咧，咁肯定想留翻住啲人才。我哋咧係製藥嘅，咁我哋喺青州藥廠已經有間獲得 GMP 認證嘅藥廠係運營緊嘅。咁我哋肯定係希望有一啲研發類同埋生產類嘅青年可以到我哋嗰邊去就業。很歡迎澳門的一些優秀的青年來到橫琴這邊。橫琴這個地方的包容性很強，而且機會很大。我想說的是，有志者事竟成，未來一切都會成功的，都有可能的。